試完高性能版嘅 A45 AMG 咧，咁坐翻落一部A250上邊咧，咁都要講講今次 A Class 嘅改動係包括啲咩啦。咁例牌賽頭燈啊、軌面罩啊、尾燈啊，咁都係有改動啦，唔係話真係靚仔咗好多，但係一定有新鮮感啦。咁去到車廂上邊咧，咁亦都有相應嘅改動嘅，中間嗰個 mon 咧就大咗啦，咁多咗一個叫Dynamic Select 嘅 button 啦，咁可以喺 Sport 啊、Comfort 啊、Eco 啊模式，甚至多咗一個叫做自由選擇嘅模式啦。咁你中意點樣調校轉向係 Comfort， 油門係 Sport， 咁隨你話事。咁亦都多咗個 A160嘅型號，咁不過咧今次咧就不作測試啦。咁我而家試緊呢個 A250嘅 Sport 版咧，居然咧可以配呢個 AMG 嘅筒凳。咁如果嚟香港可以有呢個 option 嘅話，不妨一試，因為呢張凳的而且確好靚。嗱，除此之外咧，今次 A Class 嘅改款咧，亦都多咗叫 Motorsport 嘅版本，咁一定係銀色車身，襯一啲綠色嘅 trim 啦，包括車身同車外都會見到好多綠色嘅蹤影。咁點解？留意 F1 平治車隊嘅賽車，你就明白點解㗎啦。